接我放學。爸爸最叻係農生，媽咪最叻係煮飯，爸爸最犀利拖地，我媽媽最叻係帶我去公園玩，我爸爸最犀利係打排球，我媽媽最犀利就係照顧我。我爸爸打羽毛球好勁，媽媽最犀利就係煮飯，我媽媽最叻都係煮飯，我哥哥最叻煲豆腐，我媽媽踩單車好叻，我媽媽最叻係寫筆記，我媽咪最叻係照顧我，我爸最叻係放我爸爸，我媽媽最叻打波，爸爸最叻係打籃球，媽咪最叻係煮飯，我媽媽最叻陪我玩記憶棋，爸爸同我一齊玩玩具，我媽媽煮肉俾我食，媽最叻係打籃球，媽媽最叻係照顧我打籃球好勁。我爸爸對大家俾你，我媽咪同我一齊去踩單車，踩得好開心。我就媽咪一齊玩公園。我爸爸教我去跳繩，我媽媽就教我去做功課。我做豬就犀利，我畫個馬又犀利。我媽咪最叻係同我出街玩。我媽咪最叻係幫我洗面，我媽媽煮炒飯俾我食，我爸爸最叻就係教我踩溜溜，我媽咪最叻就係好溫柔，我爸爸最叻打電腦，我媽媽最叻接生，我爸爸返工最勤力，我爸爸最叻勤力返工。我媽媽最叻煮炒雞蛋，我媽咪係最勁煮雞翼，媽咪最勁係煮飯，我爸爸最叻係打功夫，媽媽最叻煮飯，我媽媽最叻煮飯蒸水，我爸爸最叻係啲人蒸熟，同我一齊蒸。我欣賞爸爸煮 pizza、pasta 同埋 chicken。我欣賞媽媽買啲嘢俾我。媽媽最叻整蛋糕，爸爸最叻打乒乓波。媽咪煮飯最叻，爸爸最叻煮炒飯。我媽媽最叻執碗筷，我個爸爸幫我學歌語玩，跟住後媽咪幫我彈琴。